整親大家當然都唔想啦，但係意外嘅嘢真係好難講噶嘛。尤其係小朋友啊，成日都周圍走，擒高擒低添。咁如果真係咁唔好彩要打石膏，應該點樣護理呢？拆石膏嗰陣又危唔危險呢？一齊聽下骨科專科醫生袁志斌醫生點樣講啦。睇片之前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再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唔好錯過啦。一般咧病人幾時要打石膏咧？咁多數都係斷骨啦，或者手術後有需要嘅。咁多數斷骨嘅。咁例如我哋真係可能手啦、腳啦斷骨，咁而佢個走位唔係好嚴重咧，其實就可以透過打個石膏咧，固定住佢相關嘅位置，等佢唔喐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個身體咧啲骨咧，慢慢都會生翻埋嘅。咁當然啦，咁幾時需要打石膏，幾時需要做手術咧？咁其實我哋就係睇下個斷骨咧個走位有幾嚴重。咁例如只係可能當裂咗骨，基本上冇乜走位嘅。咁一般嘅情況咧，都未必需要直接話可能要開刀鑲鋼片螺絲，就唔需要嘅。我哋固定住佢唔好喐，因為喐咧咁個問題就，如果你斷咗骨，仲俾佢喐咧，咁有機會喐下喐下，佢就會由一個冇走位嘅狀態變咗做走位嘅啦。咁如果走咗位，咁自然個手個位置會歪咗啦，關節附近啲功能咧都會差啲嘅。咁所以最緊要我哋即係斷咗骨之後咧，需要打石膏定需要做手術咧，就係睇個位置理唔理想嘅。咁當然啦，咁係咪一定要一度都唔得嘅？即係一斷咗歪咗一度就即刻要做手術咧？咁亦都唔係嘅。第二個考慮因素咧就係個病人嘅年齡啦，尤其是呢個情況就係講緊一啲小朋友啦、未成年嘅人。咁因為咧佢哋唔同地方嘅斷骨咧，其實我哋都有一啲即係科學研究啦，就例如前臂骨佢可能可以容許佢走位10度都可接受嘅。咁打住個石膏佢好翻之後咧，都係歪咗10度喎，咁有咩辦法呢？咁其實因為佢小朋友嘛，咁隨住佢年紀呢，其實個身體個骨一路生長呢，係可以將我合理嘅度數呢回復翻一個正常嘅。咁佢大個咗之後呢，就冇影響啦。咁但呢個情況呢，大人就唔得嘅，因為大人我哋已經大個咗啦，我哋啲骨已經唔識咁樣自我復原。咁所以如果大人係有走位嘅情況呢，可能好多時咧都要考慮手術嘅。咁咧，如果我哋打完石膏之後，係咪斷骨打咗石膏，某些時候佢就一定會好翻呢？咁其實都唔係嘅。咁所以我哋打完石膏咧，其實都好多時要定時定候咧同個病人覆診啦，要照 X 光睇下裡面會唔會有變化。有啲病人會問：都打咗石膏啦，點解會有變化呢？咁打下冇嘢嘅喎。咁咧，因為我哋斷咗骨受傷咧，咁裡面會流血啦，會腫啦。咁好多時即係斷骨啲手腳都會腫晒。咁我哋喺嗰個狀態下打咗石膏，咁佢固定住啦。固定咗之後咧，個身體慢慢啲腫瘀咧就會吸收噶啦。咁吸收咗咧，隻手就會消咗腫啦。咁所以一開頭打嗰個石膏咧，就會開始變得冇咁貼服啦。因為你原本隻手腫噶嘛，打咗咁到隻手消咗腫，咁裡面咪會有少少虛位咯。咁有時我啲咁樣嘅喐動咧，就可能真係會令個斷骨咧會走咗位嘅喎。咁所以我哋要定時定候跟進住個情況確保我個斷骨一路都係生長緊，咁就可以繼續打石膏，等佢慢慢好啦。一般咧，我哋打石膏咧，要打幾耐咧？其實就係取決於個病人個年齡啦，同埋唔同個地方嘅。咁一般嚟講，小朋友就會復原得快啲啦。同埋，如果我哋講緊手同埋腳咧，手嘅斷骨咧，亦都係會復原得快啲嘅。如果咧我哋斷骨咁係咪全身都可以打石膏咧？咁其實就唔係嘅。咁我哋尤其是一啲要特別留意嘅位咧，就係我哋個關節附近嘅位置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個關節如果斷咗骨咧，其實少少走位咧，已經可以令到個關節個喐動有大嘅影響。咁所以我哋一般喺關節附近，例如手腕啦、手踭啦、膝頭哥啦，或者個足踝關節附近咧，如果係有斷骨影響到嘅關節咧，就會小心好多。咁可能咧真係除非係完全冇走位啦，先可以打石膏去處理嘅。咁另外啦，有啲我哋個脊椎啦，即係講緊由頸去到個腰，如果真係脊椎有啲斷骨各樣嗰啲咧，其實都打唔到石膏嘅。咁不過我個情況咧就會，如果合適咧，就可以有一啲特製嘅我哋個護甲一類嘅嘢咧，可以固定翻個脊椎嘅位置嘅。咁類同係打石膏，即係唔俾佢喐嗰個道理啦。打完石膏之後咧，係咪一定就去到尾好翻呢？其實又唔係嘅，因為咧，尤其是香港嘅天氣，大家可以諗到，即係雖然我哋而家用嗰啲石膏咧都係
進步嘅，即係同大家幾廿年前咧見到石膏可能一嚿白色啦，好硬啊嗰啲咧就唔同嘅啦。而家已經係用一啲纖維嘅石膏，咁理論上係透氣好多、舒服好多，咁但係都係唔舒服嘅。咁所以咧，尤其是喺香港夏天啲又潮濕又熱嘅天氣咧，咁有啲病人真係打完個石膏之後覺得太辛苦，即係噏住啦，好痕啦，好唔舒服，咁可能最終真係頂唔順，就要求話都係唔好打石膏啦，直接做咗手術就算。最大嘅分別就做手術咧，我哋直接就透過手術，可能用一啲鋼針啊、鋼片螺絲將個斷骨固定咗。咁固定咗咧，就唔需要靠個石膏去固定啦，咁就可以即係自由喐動啦。咁呢個咧就會輕鬆好多。咁或者有第二個情況就例如打完石膏喺覆診嗰陣發現，咦個斷骨真係好唔穩定，始終個骨同埋個石膏中間都有啲皮肉噶嘛。咁我啲咧都唔係100%嘅固定噶嘛，咁所以佢都真係仲有機會走位嘅。咁如果發現覆診嗰陣發現真係走咗位咧，咁可能都係要用手術嘅方法咧幫佢擺翻好個位，再固定翻去嘅。打完石膏之後咧，我哋一般都要好小心嘅，即係講緊個覆診啊，或者一路觀察住個情況咧，都要緊密少少。因為例如如果我哋太放心啦，打完石膏你個半月之後先再睇你啦。咁如果到時先發現咦原來走咗位或者歪咗咧，先要做手術咧，就會麻煩少少，因為可能個幾月之後咧，啲骨已經有部分生埋，就生咗一個比較唔係咁好嘅位。咁如果嗰一刻先要做手術咧，就可能要將一啲已經生緊嘅骨咧，再整翻開佢，由頭嚟過咯。不過咧，如果你話我哋其實打完石膏1-2個禮拜已經發現到呢個問題，即刻去改用手術嘅方法處理咧，就唔會有大影響嘅。石膏護理咧，其實就好緊要嘅，因為咧石膏雖然佢都輕啊，外面有硬啊，咁但其實佢就唔防水嘅，咁所以咧首要咧就係真係唔可以濕到水。咁咧試過有啲病人，尤其是小朋友啦，真係太開心啦，即係過咗幾個禮拜，好習慣個石膏就唔記得自己有個石膏，咁就跳咗落泳池同啲小朋友一齊玩，咁當然個石膏就濕透啦。咁濕透咧就冇咩辦法㗎，因為佢成個包住咧，我哋係冇可能即係用任何方法攞風筒吹或者點樣咧，佢裡面都乾唔到，佢啲棉花各樣咧都會濕晒。咁唯有就要即刻即係拆咗個石膏再換過咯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諗一啲好濕嘅棉花噏住隻手咧，咁就會噏爛啲皮膚嘅。咁第二樣啦，就又係小朋友，大人都可能有嘅，會覺得痕啦。咁如果真係咁啱遇上夏天潮濕咧，可能都唯有即係開多少少冷氣啊，有時攞啲風扇吹下啲風入去啊，或者我哋開少少啲止痕藥嗰啲輔助咯。咁但如果有啲小朋友真係唔好彩，佢本身又有濕疹嘅，又喺正斷骨嗰啲位置咧，就真係比較辛苦嘅。咁如果有啲小朋友忍唔住自己嘗試攞啲嘢，例如最常見可能攞隻筷子篤下入去拗痕咧，咁亦都係會有個問題，因為我哋打石膏就唔係淨係個石膏嘅，其實喺個皮膚表面咧都會擺啲棉花做個承托，咁等個石膏唔會直接揞到啲皮肉嘅。咁如果佢篤拗痕咧，篤下咧，試過小朋友咧就將啲棉花咧篤咁就篤咗入去。咁結果咧，原本即係平均，可能即係平均有一浸棉花咧，佢就將啲棉花集中喺個手嘅某一個位置，咁咧就揞住咗啲皮膚，咁就揞到咧就真係爭少少啲皮膚咧都會揞爛嘅，因為你將啲嘢集中喺一點壓住你入面。有一段時間冇人知嘛，咁所以就要特別小心啦。如果真係尤其是小朋友打石膏，其實咧去到拆石膏咧就非常容易嘅。咁我哋有個石膏鋸啦，基本上喺診所咧已經可以拆到噶啦。咁同埋係完全唔痛嘅。咁不過咧係會嘈啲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啲小朋友都好擔心啊！一聽到咁嘈就覺得好痛啦，或者去拆嘅過程咧可能會微微發熱嘅，咁又驚啦。跟住媽咪又好驚，因為見到個鋸咧就驚我哋會唔會鋸到小朋友隻手。咁其實就唔會嘅。咁我哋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一睇。好啦，咁嗱我哋就睇一睇拆石膏啦。咁呢個就係個石膏鋸啦。咁通常就有啲聲響啦。咁咧好多時啲病人就話好驚啦，會唔會戒到咧？嗱，我哋做個危險動作俾大家睇下。哎呀，其實係冇嘢嘅。OK，但係呢個唔係魔術啊，呢個真嘅。咁點解會冇嘢嘅咧？因為佢有個特別嘅設計，係唔會戒到皮膚嘅。咁我哋嚟試下戒個石膏又如何咧？好，嗱，我哋當咁戒啦。
好嗱，你見到咧一架咁硬嘅石膏咧，其實就戒到嘅喎，但戒我哋手咧就戒唔到嘅，咁所以小朋友就唔使驚啦。咁嗱，我哋打開個石膏望一望啦，其實除咗石膏嘅外層硬嗰度咧，中間仲有啲棉花嘅，咁所以就算個腳戒到入去咧，都係掂到啲棉花嘅啫，就唔會戒到小朋友隻手嘅，咁所以就唔使擔心啦。咁拆咗個石膏之後咧，咁就好開心啦，隻手重見天日，又可以沖翻涼。咁咧，但其實都要小心，因為我哋一般咧就當一個斷骨要2個月先好嘅。咁我哋一般就唔會話真係要等到2個月先拆嘅，因為始終打住石膏有某啲關節喐唔到咧，其實對個肌肉個韌帶都會有啲影響嘅。所以我哋一般就唔會話真係等到個斷骨好翻晒，我哋先拆石膏。我哋就會大概喺中段嘅時間啦，個斷骨都已經好到若乾穩定啦，就會拆石膏。咁所以拆嗰下咧，基本上都唔會點痛噶啦，因為個斷骨已經有部分嘅骨黐埋咗一齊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又唔係真係100%好翻晒喎。咁所以嗰個時候，小朋友家長就要特別留意啦。如果嗰個時候不幸你再跌倒嗰個地方再受傷咧，咁可能咧就少少力咧就會有機會令個斷骨咧再斷翻噶啦。睇完呢一集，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，都歡迎留言俾我哋會盡快揾醫生解答。咁提下大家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下一集再見。